姥姥，你唔好再睇電視，因為玄靈真人有嘢講啦。2025年3月30日，神學教理嘅專欄，今日講下咧，中國人咧普遍喺民間信仰裏邊一早已經廢除咗阿修羅或者我哋叫做阿修羅道噶啦。點解突然會講呢一個話題呢？因為前排咧有某個推廣文化教育嘅慈善團體咧，就幫咧佢哋嘅團體嘅一啲成員咧嚟到將佢哋嘅祖先咧係透過祈禱之類嘅方法咧送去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嘅。咁有一位嘅佢哋嘅成員咧，佢嘅祖先本來咧就話喺阿修羅道嘅。但係咧，經過呢個祈禱嘅儀式進行到2/3嘅時候咧，就話佢嘅祖先咧已經去到三界天上邊嘅最高嘅無色界天嗰度啦。但係咧呢一個成員咧就受到奸人嘅唆擺，所以咧佢就要求咧係退翻之前俾咗嘅2/3嘅費用。咁啊退咗錢之後咧，咁啊啲神聖咧就去揭示啦，就話咧佢嘅祖先咧已經由呢個無色界天咧就被翻去呢一個阿修羅道嗰度啦。咁由於咧佢哋俾呢個奸人咧唆擺，要翻去阿修羅道嗰度啦，所以咧佢哋就非常之憤恨。咁而且咧阿修羅道本身就係一個咧充滿憎恨嘅一啲生存嘅生物嚟嘅。咁啊佢本身嗰個品性已經係好嬲怒噶啦，再加上而家咧佢哋俾人影響，由一個極好嘅天界咧去翻一個咧充滿爭鬥嘅地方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好唔開心，所以佢哋咧就會揾呢一個咧唆擺人嘅奸人咧嚟到去揾佢係算賬咁樣嘅。就住呢個契機咧，我就想再清楚咁樣整理一下，系統啲咁樣講下中國人咧民間嘅信仰咧，佢哋由古代開始係點樣接受呢一種咧嚟自印度嘅一種你一聽就知嚟自印度啦，係咪？阿修羅3個字或者阿修羅3個字，一聽就知係音譯嚟噶啦。好啦，呢個舶來品啊，呢個外來嘅神學觀念係點樣喺中國嘅宗教裏邊、民間信仰裏邊，佢哋係去將佢係消化，甚至乎係將佢咧係消融，甚至乎將佢咧係廢除嘅咧？中國民間信仰去廢除阿修羅道咧，係唔會遲過晚唐5代呢一段時間噶。喺敦煌嗰度出土嘅大量咧抄錄於晚唐5代嘅《十王經》咧，就好代表到當時嘅民間信仰咧，佢哋已經係廢除咗阿修羅道噶啦。因為咧喺呢個十殿冥王嘅系統裏邊咧，最後一殿嘅轉輪王咧，即係佢去負責分配啦喺地府裏邊嗰啲中陰身嘅鬼啦，去到唔同嘅道嗰度去投生。咁其實咧去到《十王經》佢嘅系統裏邊咧，可以投生嘅咧就只係有5道嘅啫。因為咧阿修羅道其實已經喺當時咧係被民眾所拋棄咗噶啦，所以第10殿呢位冥王唔係叫做6道轉輪王，而係叫做5道轉輪王噶。其實乜嘢係阿修羅呢？點解喺六道輪迴佛教裏邊呢，好似阿修羅係一個唔知想點嘅存在呢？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呢就會詳細咁樣用神話學分析一下，其實點解中國人呢係接受唔到或者不知從何理解呢個六道輪迴裏邊呢阿修羅呢個概念啦。嗱，首先呢，我哋要了解一樣嘢啦，就係呢個所謂嘅佛教嘅六道輪迴呢，係抄自於呢個婆羅門教噶嘛。婆羅門教咧本身咧就並唔係一個咧理性嘅宗教嚟噶，即係當然啦，佢後期有嗰啲梵書嗰啲奧義書都係比較係類似佛教嗰種要冥想要感悟嘅嗰種去同真理咧係嚟到體驗嘅神秘主義模式嘅。咁但係其實好早期嘅時候咧，佢主要都係一個係有神論嘅宗教嚟嘅。咁佢
主要做嘅嘢咧就係信奉有好多嘅神啦，咁佢哋之間有好多神話嘅故事啦，創造世界善惡嘅鬥爭啊，咁人咧點樣可以去得到救贖咧？就係咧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邊咧，盡量去祭獻呢啲神靈啦，咁同埋咧係同佢哋咧得到一個咧係相應嘅所謂瑜伽其實意思其實即係相應啊嘛，同佢哋會互相呼應嘅互相能夠係溝通到嘅，咁自然咧你就可以咧得到更好嘅去向啦。喺你死後可能咧就係翻到咧一個唔需要再輪迴啦同呢啲神一齊居住嘅一個咁樣嘅境地。所以咧其實咧我哋睇翻咧呢一個印度嘅婆羅門教咧，其實就同咧我哋所知道嘅希臘神話啦、希臘嘅宗教係一樣噶。其實佢哋咧都係一個神話為中心嘅宗教嚟噶。咁對於一個神話為中心嚟講嘅宗教咧，通常咧都會有咧一個神話嘅結構喺裏邊嘅。呢一個結構咧就會係好似咧我哋睇翻希臘神話裏邊咧，而家我哋見到希臘神話喺佢哋嗰個主神系統裏邊咧，有所謂三界嘅主神噶嘛，就係譬如有呢個宙斯啦，天界嘅主神啦，係控制雷電嘅啦，咁有海界嘅主神啦，就係波塞冬啦，同埋有呢個冥界嘅主神咧係哈迪斯啊嘛，咁呢三個咧就係三兄弟嚟嘅，咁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個老豆啊嘛，係咪？佢哋個老豆咧其實就係咧上一個時代嘅神嚟嘅，咁就為指咧泰坦嘅巨人族啊。咁呢啲泰坦嘅巨人族咧，就其實喺神話結構裏邊咧係象徵一啲比較野蠻嘅力量啦，係比較未開化嘅力量啦，比較近於混沌嘅力量嘅。咁呢啲咧通常就用一個巨人啊咁樣作為一個意象嘅，或者咧用一啲係古蛇啊、深海裏邊嘅大嘅鯰魚啊，用呢一啲嘅意象咧嚟到代表呢種混沌嘅力量嘅。去到影片中段咧，廣告時間啦，我哋就講下咧嚟緊我哋3月31號即係下星期一啦，我哋會舉行玄靈上智佛系除穢嘅經儀啊！我哋咧就冇辦法咧召集大家一齊嚟沖涼啊！我亦都冇辦法咧一個人代表大家咧係沖幾次涼咁樣嘅，所以我哋咧就會喺個儀式裏邊啦，預備一個流水面嘅機啦，等佢可以有一啲流動嘅清水，亦都有一啲咧係香草咧係滲入去呢個水裏邊啦。之後我哋會預備一個咧寫咗大家嘅個人資料嘅指引咧，喺誦經喺持咒之後咧，就會係放入呢個流水裏邊咧，象徵住大家咧都喺呢個流水入邊啦，做呢個佛系除穢嘅儀式嘅。咁除咗你見到呢個流水機會放個指引入去沖涼之外咧，咁我仲會代表大家咧去進食一啲香草用香草嚟灑水跟住誦經持咒結手印結界去灑掃等等嘅一系列嘅除穢嘅動作咧，都會幫大家去完成嘅。如果大家都想掛名呢個經儀喺表文同埋指引上邊寫上你或者你合家嘅名，等我可以幫你啦去解除你因為好近親近過望過掂過一啲污穢邪物所沾染到嘅負能量嘅。例如你係信過邪師邪教啦，你拜過邪廟邪魔啦，你曾經係掂過見過屍體啦，或者你有啲惡病絕症例如係癌症嘅第3、第4期，跟住你而家好返啦，啱啱大病初愈啦，或者你係啱啱放監啦，或者你係經歷過冇耐之前係生產BB 啦，或者係墮胎啦，或者係小產嗰啲血位都依然係有負能量跟住你嘅話呢一個玄靈上智佛系除穢嘅經儀都係能夠幫助你拔除你身上邊嘅一啲負能量嘅污穢㗎。我哋求籤問個道母之後掛名嘅經資個人每位就365蚊，平過上年㗎喎。如果合家更加係再平啲就675蚊。咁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就包晒幾多個人㗎啦。咁合家都有需要，因為有時我哋可能信個邪教就係一家去信嘅。我哋一齊入廟拜個邪神可能就係成家一齊去拜㗎嘛。咁有時我哋行街見到啱啱
撞見啲屍體係暴露喺我哋面前嘅話，就可能係成家人一齊咧係見到嘅。咁所以咧呢個俾翻一個合家嘅價錢優惠俾大家咧，都係杜母咧佢對大家嘅一個慈悲嘅安排啦。如果你想掛名呢個經已咧，歡迎你去聯絡我哋專係負責 keep 數嘅莫小姐啦。佢嘅 WhatsApp 咧就係6385366863853668。好啦，廣告嘅時間咧就喺度完畢啦，我哋又翻到我哋嘅主題啦。而通常咧喺呢一種神話式宗教裏邊咧，佢哋所信奉嘅嗰啲主神咧，譬如咧天地水三界嘅主神咧呢個嘅宙斯、波塞冬同埋呢個哈迪斯都好啦，佢哋其實就代表秩序啊，咁就係秩序戰勝咗混亂，咁將混亂混沌咧係打入去咧一個有限嘅空間裏邊咧，等佢受到限制嘅。例如咧喺呢個嘅希臘神話裏邊咧，呢啲泰坦嘅舊神咧就被打入咗咧冥界裏邊咧一個叫 Tartarus 嘅地方啊，即係如果你即係食嗰啲塔塔牛肉咧，嗰個 Tartar 就係呢個意思，其實即係野蠻之地咁樣嘅意思啦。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啲咁樣嘅泰坦嘅神族咧，就係被咧監禁咗喺某一個地方裏邊，呢一個咧就係希臘神話嘅結構。如果你睇翻咧印度嘅神話嚟講咧，其實上一代嘅舊神咧，去作為混沌嘅力量管理世界嘅咧，就係阿修羅呢一個神族啦。咁所以其實阿修羅咧係一個神族嚟嘅，只不過佢係俾提婆啊Deva 呢個神族咧係兩大神族喺度鬥爭嘅時候咧，佢哋輸咗啊！佢哋代表混沌嘅力量咧，係俾呢個 Deva 即係呢個提婆一族咧，即係天神一族咧，佢嗰個象徵住秩序嘅力量咧係收復咗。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其實咧喺嗰個印度嘅神話裏邊咧，係被處於一個咧喺生命樹嘅樹根嘅位置咧嚟到去居住嘅，即係話阿修羅咧，佢哋就喺生命樹嘅樹根嗰度嚟到居住嘅。咁呢個生命樹嘅樹頂咧，咁就係呢啲天神嘅新嘅神族佢哋居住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生命樹咧喺印度裏邊個神話發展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咁喺呢個生命樹嘅樹頂啊，就梗係有好多生果啊，有好多豐富嘅物資啦。喺呢個樹根嗰度咧，就要等啲果咧慢慢咁樣，啲天人食唔晒嘅時候跌落去啲咧阿修羅舊神嗰度，佢哋先有得食咯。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咁樣咧，產生咗一個矛盾衝突啦，同埋咧產生咗一個咧雙方之間嘅矛盾啦，嫉妒啊，同埋一個憎恨喺度啦。之後咧就會變成咧慢慢咧積累住咧好多嘅緣分，最後就成為一場咧天界裏邊新嘅呢個嘅舊神同埋新神嘅大戰啦。咁呢個咧亦都牽涉到我哋咧玄靈宗壇裏邊另一個嘅經已啊。咁我哋咧就會喺下一集再講翻呢個阿修羅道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分享。好啦，咁點解今集咧我都要喺呢度停一停先咧？因為就太長啦一條片太長咧，大家就即係冇咗嗰個耐性去聽嘅。咁但係咧，我先俾個總結大家先啦，就係點解中國人咧會廢除阿修羅道咧？點解會咧去到呢個晚唐五代十國嘅時候咧就放棄咗呢個阿修羅道啊？直情就唔要呢一道啦，唔要六道啦，直情就五道就算數啦。因為對於中國人嚟講咧，呢啲咁樣嘅印度教嘅舊神啊、新神啊，對於佢嚟講就冇乜所謂嘅，咁都當晒係天上面嘅神，咁就算數啦。咁就寧願咧就變咗五道啦，就方便處理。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唔係最後嘅情況嚟嘅咁仲有咧道教對佢嘅一個嘅改裝喺入邊嘅，仲有咧牽涉到咧一啲咧印度教嘅神話咧都俾道教去吸收咗嘅。咁呢個咧我哋就喺中國人廢除阿修羅道嘅下一集再同大家去分享啦。
睇完咧，如果覺得我嘅影片咧對你有啲嘅幫助啦，娛樂到你啊，或者係令到你長咗少少知識嘅話咧，都歡迎你咧係讚好啦，或者留言啦，講句支持啦，或者係咧留言咧有啲咩問題都可以問我，我會盡量解答你嘅。咁啊，如果可以嘅話咧，都歡迎你咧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身邊嘅朋友，等佢哋咧都可以得到一啲啦係宗教上咧比較深刻嘅知識啦。同埋咧，如果你咧係想支持我哋嘅頻道嘅話咧，歡迎你訂閱啊玄靈真人呢個新嘅頻道啊。今日係星期日，我哋玄靈真教咧係非常之重視咧家庭嘅關係咧，同埋咧係繼子去父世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咧有時間咧，今日都可以咧同屋企人一齊過啊，一齊去咧開開心心咁過咗今日嘅假期去啊。好啦，道母保佑，我哋下集再見，拜拜。